炎夏日，鳳凰花開，梨花展起，將我哋帶入咗令人百感交集嘅畢業時節。5年嘅中學生涯好快就結束啦，感覺就好似風吹過一樣，呼一聲就過去啦，全部都變成咗我擺上網好冇呢段嘢？永遠咁留喺我哋個腦海度。仲記得發 MSN 時候，同學只係啲同我哋年齡相若嘅細路，而老師亦都只係陌生嘅大人。但係而家，我哋同學親如兄弟姊妹，而老師就係和藹可親、宣揚教育嘅在心父母。佢哋又如同一群辛勤嘅園丁，努力不懈咁樣。佢哋又如同一群辛勤嘅園丁，為我都有他激動。老師又如同一群辛勤嘅園丁，喺度照顧我哋呢一片荒蕪嘅花園，付出佢哋嘅青春、愛茁壯嘅大樹。老師不但向我哋傳授知識，仲教導我哋人生嘅道理，豐富我哋嘅內涵。佢哋係人類靈魂嘅工程師，努力不懈咁樣為我哋籌建一條通向美好未來嘅康莊大道。細心回想，我哋應該感到比他校嘅學生幸運，因為母校不但提供了一個良好嘅學習環境，仲令我哋有機會培養同埋發揮各方面嘅才能，令我哋喺質智、體群美各方面都有均衡嘅發展。而家我哋畢業啦，心中難免感到惆悵，有點兒彷徨不安。係咩？但我希望各位同學可以記住，書能治百憂，解百惑。當人生有不如意嘅時候，唔好忘記要讀多啲嘅書。生命誠可貴，愛情價更高。若與讀書論，兩者皆可拋。希望各位同學能夠帶住呢5年所學嘅努力前進。最後，我喺呢度祝各位畢業同學前程錦繡，前程萬里，並多謝在座各位師長，謹祝你哋身體健康，工作愉快。多謝。好多謝同學為我哋有個咁精彩嘅致辭。